今日咧唔係為咗特登趁熱度嚟到講呢個話題嘅，而係咧即係有啲嘢咧唔想講嘅，但係又忍唔住。我先睇一啲嘢啦，呢個係我喺 Facebook 嘅專頁上面已經係 post 過噶啦。10月18號，中環嘅華茂大廈3級房，OK，咁睇咗先，我唔解釋住。跟住19號恒安站附近嘅地盤火警。都係睇咗先。29號啟德嘅一個地盤棚架起火，OK。然之後31號西營盤一個地盤又係起火。我唔係想講呢啲棚架起火係咩原因。首先你要睇下啲日期，呢個係18號，呢個係19號。我哋睇一睇，18號係星期六嚟，19號係星期日嚟。我唔知你知唔知咧，香港嘅建築業咧，不嬲，如果係星期日啦，公眾假期啦，如果係開工嘅話咧，係雙工。你再睇下呢一單啟德呢單29號係重陽節嚟㗎。點解成日喺呢啲假期啊、雙工嘅日子會發生火警嘅？嗱，我唔去陰謀論成件事先。咁香港近年咧，其實嗰個建築業咧係非常非常之差嘅，因為我屋企人咧係做建築嘅，咁都係一啲分判商。其實以前咧已經經常出現啲俾判上判食咗啊，甚至係我自己屋企人親自接嘅一個工程，本身係揾我屋企人傾嘅，但係佢嫌佢開得貴，跟住揾咗另外一個人做，嗰個人就將最賺錢嗰嚿食咗，然之後。咁你爛尾㗎嘛，成件事會又揾翻我屋企人去做。咁屋企人點呢？如果係而家嘅話，你就一定會出現呢一類咁嘅嘢，就係用料貨不對版咯嚇。我屋企人當年因為香港人都要對得住自己嘅良心嘅，咁咪拍膊頭嚇，大家都老友做咗佢算咯。但係而家嗰班做緊工程嘅人係咪仲係咁啊？我屋企人而家都70幾啦，佢退咗休啦。咁好多其實即係做建築嘅分判商，其實都60、70個喎。咁你點樣保證唔會再出現呢一啲嘢咧？唔單止係一啲私人嘅屋苑，呢個已經係稱之為豪宅啦。呢個就朗然峰喺何文田噶嘛。你再記得之前啊，東涌站呢單嘢啊，咪又係一樣嘅情況咯。你話分判商耍陰招咩？其實係不嬲都有嘅。呢壇嘢唔係容易搞，尤其你接一啲即係叫做公家嘢嚟㗎嘛，我哋做如果可以喺條數度報嘅話，我哋都唔會直接成批貨就換咗佢啦。呢啲嘢點解分判要耍陰招啫？好明顯就係佢賺唔夠啦，或者佢好低價攞翻嚟啦。根本上你一定要諗方法嚟到賺夠佢啦。香港嘅樓而家就係好多都出現呢一種嘅情況，唔係個別事件。再講啦，施永青咧咪。我都有 post 過佢講嘅嘢，我逐點反駁過佢呢一個言論嘅。其實佢講嘅嘢係毫無根據嘅。咁點解佢會出文話會升呢？原來佢自己入咗手。當然啦，佢係好保險嘅方法嘅，佢係用施永青基金，唔係用施永青個人。咁你話佢用咗4000幾萬啫，但係佢 full pay咩？佢只係認購咗呢幾個單位啫嘛。施永青背後有呢間嘢喺度，佢想賣翻出去，而家冇辣椒噶嘛，唔掂咪蝕少少放佢出去咯。因為我係分 man，我係基金經理嚟噶嘛。如果你係做一啲尤其係沽空機構啊，佢哋係先沽空再出報告嘅。咁你咪好似佢做嘅嘢啦，佢係先買咗樓再話啲樓會升啊嘛。嗱，我講到而家咧，你可能覺得有啲斷碌咁，但係其實係一路都有關係。你聽埋落去，講到建築材料嘅問題。好多人就歸咎話個棚架嘅問題啦。咁棚業嘅工會亦都出嚟講啦，棚架唔係主因啦。其實網上面而家都多咗好多人咁講啦。有啲人係反駁我話，佢淨係識搭棚㗎嘛。你一換咗金屬架，佢唔使做啦。好老實講，佢唔做你做咩？呢個反駁你首先用下腦先得㗎。跟住前天文台台長啦林超英啦，亦都出嚟講啦。咁人哋係好歹都係一個科學家啦。咁人哋都係講罪魁禍首唔係竹啦。跟住有另外一啲專家，其實佢意思都係講緊竹棚唔易燃啦。基本上你問任何一個專家都會同你講竹棚唔易燃。
我唔知一開始係邊一個大風向話，哦，你因為你用竹棚，所以咪燒到冚冚聲咯。個個都話阿竹棚易燃，其實個原因係咩呢？就係背後肯定有一啲嘅利益關係，就令到政府話咁用專屬金屬棚咯。金屬棚係唔係真係咁好呢？咁我作為一個喺業內都識啲人啦，上面講到嘅金門啦、禮頓啦，呢啲我都仲識一啲人嘅。咁我哋好清楚啊，如果你用金屬棚嘅話咧，成本大概係高咗5至8倍到啦。咁對我哋建築嚟講係冇問題嘅，我咪轉嫁翻落消費者身上啦。對搭棚嘅師傅都冇問題，因為你唔會有其他人做噶啦，佢哋咪話因為你而家用金屬棚搭得冇咁快嘅，咁我哋咪照做咯。只不過收多你錢啫嘛，你知道建築工人嘅人工係公咁計啊嘛，即係你簡單啲嚟講係當然你可以理解成段日計咧，但我上面都講過啦，禮拜日啦，公眾假期開工係雙工噶嘛，而家開始楞翻埋一齊啲嘢，你要成個畫面去思考啊。OK， 咁你轉咗用金屬棚多咗5至8倍之後，我哋轉嫁翻落消費者嗰度，咁你個建築成本係咪上升咗啊？但係我係咪真係淨係收你5至8倍就算咧？大概20幾年前啦，我屋企人喺長沙灣做一等嘅商廈嘅工程，咁佢因為好似超咗時啦，如果我冇記錯，超時會扣錢啦。其實就扣到賺得好少錢。咁當年我哋做鐵呢樣嘢係會報大數，咁點搞呢？因為鐵報大數啊嘛，啲鐵多咗嘛，就會車鐵去賣。最終賣咗鐵之後埋單，我哋賺到嘅錢係比之前計原本要賺嘅錢仲要多。咁你諗下金屬啊鐵呢樣嘢嘅一個利益嘅關係有幾咁大？你改用金屬棚，佢究竟俾啲咩鐵嚟呢？我一定話係靚嘢啦。咁你知唔知想當年土法煉鋼係煉啲鋼渣出嚟啊？咁我唔係話佢而家俾啲鐵渣你，只不過係爛鐵啫。咁如果爛鐵做成呢啲架咧，係用得嘅，佢係比竹更唔安全。嗱，你覺得好不可思議，點解會金屬比起竹更唔安全咧？雜質多嘅鐵啊，做成呢一啲咁嘅架咧，佢係會出現一個問題，就係延展性好低。你都知道竹啊，一踩斷咗佢唔係啪一聲成支斷噶嘛，除非你鋸過啫嘛。佢會有啲竹絲啊，各樣嘢係連住嘅，佢唔會係話一斷成個人跌你落去。呢樣嘢係唔會，因為佢有個延展性喺度，有個韌度喺度，佢要彎曲到一定嘅程度先至會開始斷，斷到一定嘅程度先至會話真係成支斷開。呢一啲爛鐵做嘅金屬架係唔會嘅，佢一斷就真係斷㗎。所以我哋會話呢一啲爛鐵做嘅金屬架其實係更加危險，但係改用金屬棚架嘅話，你個利益關係就正啦。金屬係分好多種，我買爛鐵翻嚟做架，但係我話係靚嘢嚟，中間個差距有幾大，你知唔知？你用竹差極都係幾蚊嘅差距，你一用鐵幾十蚊喎，再加埋中間嘅運輸啊、儲存有一大堆嘅成本，呢條數係幾咁大呢？同埋我當你即係唔好陰謀論啦，真係用鐵啊，你覺得係咪真係安全咗呢？一個好經典嘅例子係911啊，係因為個飛機撞埋嗰棟大廈，然之後起火啊嘛，起火令到裏面係鋼結構啊，燒溶咗裏面嘅鋼結構。然之後，如果你哋當年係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啦，都要有印象，佢係好積木咁冧落嚟。而家講緊911係棟大廈裏面支撐2棟摩天大廈嘅鋼啊，燒溶咗都咁樣冧，何況你喺嗰棟樓外面臨時嘅鐵架，你覺得會唔會係好安全嘅嘢咧？咁除咗一大堆專家之外咧，其實稍為第三方一啲啊，啲英國嘅報紙啊，其他嘅媒體咧已經知道你歸咎竹棚咧，其實係荒謬。因為好老實講，你淨係睇呢啲相啊，燒到冚冚聲，個竹棚都仲喺度啦。你而家去睇啊，竹棚都係。除咗係特別大火嗰邊先燒到窿晒嗰邊之外，終於有人開始講招標不透明喎。好老實講，你就算唔喺業內啊，就算但凡買個樓嘅人都知啊，圍標呢樣嘢啊係非常之咁普遍㗎啦。嗱，呢個係因為我台灣咧，呢啲法律係台灣嘅，冇關係，所以咧就唔使睇佢。但係你只要睇個定義啊。而圍標呢樣嘢咧，
喺香港都係違法，一路係有人報嘅。競爭事務委員會啊，呢個係24年㗎啦，呢個係25年㗎啦，一路都有。好老實講，呢啲係冰山一角啦。每一個嘅維修項目一定有呢種情況啦。香港而家有幾多舊樓喺度維修緊？咁圍標咧，以前咧其實問題亦唔係十分大嘅。咁你有錢啊嘛，你咪俾佢揾下食咯。但係你到而家咧，慢慢出現咧啲咩情況咧？就係越嚟越揾唔到食。拖糧咧，呢個係24年嘅一個新聞。建造業總會嘅一個統計咗差唔多成年啦，通過幾億啦。咁拖糧咧，其實係不嬲建築業嘅一個傳統嚟嘅。但係以前咧，多數係啲分判商可能2判、3判甚至4判、5判嚟到拖糧嘅。咁唔關啲大判事嘅。但係你而家咧開始係大判拖糧啦，開始呢啲承建商執笠啦，承建商拖工程款啦，繼續係承建商執笠啦。呢個係啲分判商執笠啦，總之承建商頂咗啦。咁呢拖糧嘅問題有咩問題咧？以前我哋屋企人做嘅時候，咁我哋真係遇到啲拖糧嘅情況。以前咧，我哋落行內稱之為頂伙食啊。好多時咧，分判會頂咗嚿錢出嚟，自己再去同啲上一層去追啦，或者有時真係會蝕咗嗰嚿錢啦。咁你咪叫啲開過工嘅工友去勞工處追咯，去申請佢破產咯，去簽個名啊咁樣咯。因為頂咗伙食啦嘛，所以佢哋嗰班工友咧又好願意咁樣做。但係而家咧，我上面都講過，呢班人全部都去到起碼都60、70㗎啦。當然我知道有啲80都仲做緊地盤，但係你唔好以為佢哋係主力咯，佢哋只不過係頂一個名額俾你去請外勞啊嘛。以前拖香港人嘅錢，佢咪真係會捱下義氣頂咗佢，真係再唔得嘅上街遊行咯。但係而家香港係唔俾上街遊行㗎嘛，大家知啊嘛呢樣嘢。嗰班外勞會點啊？外勞唔係以前我哋行內稱為啹喀兵嗰班南亞裔嗰班人喎，而家請嘅外勞係大陸嚟嘅喎。喂，嗰班人係唔要命嘅喎，唔要命到咩程度咧？你如果有返過大陸，你會見到嗰啲所謂電雞咧，即係嗰啲2個轆嗰啲電動車，佢哋喺條馬路度係橫衝直撞，當佢屋企個廳咁樣嘅喎。大陸人就有普遍呢一個咁樣嘅情況，佢哋完全冇安全意識㗎。就算佢知道危險喎，咁點啊？關佢咩事？佢自己都係個亡命之徒，再加上佢喺香港度點着嘢，燒到你啫嘛，又唔係燒到佢。所以點解你會上面見到重陽節起火？星期日起火啊！我講過，我講嘅嘢係有關係啊！隨時佢特登翻去假期趁冇乜人翻去點着佢啦，因為你冇糧出啊嘛，咁佢咪翻大陸咯？佢怕咩啫？我可以同你講啊，而家香港成個建築業已經係個崩潰嘅邊緣。點解施永青要出嚟唱好啊？咪就係因為香港嘅建築業好唔掂咯，全部嘢都唔係孤立㗎，係有關係㗎。所以你唔好話因為個網，因為圍標，因為捉行，因為冇糧出。係所有嘢融合出嚟嘅結果嚟嘅，呢個融合出嚟嘅結果就係呢個行業走向一個崩壞，而呢個城市喺度文明倒退緊啊！點解我要移民啊？我係2015年已經離開香港，雖然係前2年先至正式連樓都賣埋撤退。你只要有一個全面嘅畫面嘅話，其實你好清晰睇到呢啲嘢噶嘛。只不過好多人你都冇辦法去其他地方啊，你咪唯有望佢變好咯。但係好老實講。唔係你望佢就會變好嘅。我離開咗10年啦，佢係1年差過1年啦，即係仲有好多人係抱有不切實際嘅幻想，咁你咪只可以接受佢咯。即係好簡單，因為佢哋成日講中港融合啊，唔係中港融合啊，係你要接受中國嗰一套啊。中國人做嘢嗰一套就係佢要顧掂自己啫嘛，關佢鬼事嘛。所以我好多年前已經講啊，你如果真係接受到中國嗰一套嘅話，其實你應該返中國嗰邊住。中港融合唔係話將你嗰啲好嘢溝落佢嗰度啊，係佢將啲衰嘢帶埋嚟你嗰度啊嘛。係你要全盤接受佢嗰一套嘛，佢係唔會接受你嗰套，佢一定話你嗰套有落後有垃圾嘅。接受一個落後制度嘅政權統治，你嘅文明係必然會倒退嘅。最簡單一個例子，你睇阿富汗啦，塔利班統治翻嘅時候係咪文明倒退啊？香港咪就係經歷緊一個文明倒退嘅時候咯。但係你要住喺香港，你就係要接受呢樣嘢。所以話你如果接受到香港嗰一套嘅話，其實你應該係深圳住，或者你更遠喺東莞住，你冇問題，你覺得仲舒服，地方又大，買嘢又方便又平，點解要喺香港咧？但係如果你接受唔到佢嗰套嘅話，其實你應該喺外國揾個歐美嘅地方喎。
因為人哋冇出現文明倒退嘅情況喎。呢個係我已經好多年嘅理論，我係10年前已經 foresee 到呢啲嘢。咁你如果真係咁愛國愛港嘅，你就真係冇辦法講咁多怨言，講咁多廢話咯。好慶幸我控制到情緒啊！咁住喺香港嘅朋友自求多福啦。